Hello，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今日我要同大家介紹一台 XGC 1144機動戰士高達特種命運劇場版 Seed Freedom 嘅魔械。咁呢隻魔械咧就係 Seed Freedom 劇場版裏邊收埋咗無限正義儀式嘅魔械啦。咁呢一個魔械咧，我認為 Bandai 係出得非常之好嘅。咁首先咧，佢以最少零件咧就還原翻魔械入邊嘅細節啦，同埋佢嘅可動咧比想象中嚟得高嘅。你見到魔械咧，佢嘅四肢咧雖然係用啲圓圓地嘅環狀嘅管啦，咁但係佢嘅結構咧係比想象中嚟得結實，同埋可動性亦都非常之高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睇下呢一隻嘅魔械嘅可動，同埋佢點樣收埋無限正義儀式啦。OK， 咁首先睇下佢呢隻魔械嘅可動性先啦。呢個收埋咗無限正義嘅魔械咧，咁佢因為採用咗HGC Seed劇場版入邊嘅獨特嘅 Seed 嘅結構啦，咁所以佢嘅可動性係非常之高嘅。咁你可以首先睇下佢腰啦，呢個都係 Seed 劇場版機體一大特徵嚟嘅，腰嘅可動咧係唔錯嘅，可以前傾咁左右旋轉係基本啦。咁咧，你冇諗過咧？呢隻魔械佢嘅腰咧，竟然係可以有咁大幅度嘅細節嘅。咁啊，睇下基本嘅可動啦。咁啊，抬手完全冇問題嘅。就算咧你打橫抬咧，都可以抬到呢個程度，甚至咧仲可以向上彎少少嘅添。跟住咧就到手臂啦，手臂咧都可以做到超過90度嘅手踭位嘅。咁鉗啦，鉗咧就獨立可動嘅，可以逐個打開。同埋咧，亦都有一定嘅旋轉左右搖擺功能嘅。咁亦都可以透過替換件咧，將發熱咗嘅蟹鉗咧替換嘅，亦都係獨立分件嘅。咁佢呢個可動真係幾高嘅。咁咧就到佢嘅身軀啦。咁身軀咧，我頭先俾大家睇過啦。咁可以向前一定嘅幅度咧，左右咧亦都有一定幅度嘅。咁要多得於新嘅結構啦。咁啊到裙甲啦。咁裙甲前裙甲咧獨立可動啦，後裙甲咧就一件過嘅。咁側裙甲咧，除咗可以向上擺動之外咧，亦都咧採用咗類似HGC 無限正義同命運嘅設計咧，可以向後擺出更多幅度嘅側裙甲嘅。咁跟住到踢腿啦。咁踢腿動作咧，因為咧呢個結構咧就類似十字位嘅，但係佢係用咗波狀設計，咁所以咧喺擺嘅時候咧就有更加多嘅幅度去俾你調整個腳啦。咁踢腿啦，踢腿係 OK 嘅。咁就算有裙甲嘅阻擋咧，亦都可以做到一個唔錯嘅踢腿效果嘅。好，咁啊，屈膝咧，亦都做到類似90度嘅動作啦。咁到咗腳掌啦，咁腳掌咧佢就個接地咧係都 OK 嘅，唔錯啦。亦都有一個拉伸嘅設計啦，令你可以更加接地嘅，係咁樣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呢個魔霸接地係非常之穩實嘅，非常之牢固嘅。咁跟住到頭啦，咁頭角呢度咧係一定程度嘅可動啦，咁就唔多嘅。咁啊，除咗頭角之外咧，佢對眼咧係有一個獨立嘅導軌嘅。咁咧就可以透過微調導軌咧，去令個監視器調整位置嘅。好，咁啊到背包啦，咁背包呢度咧個微微嘅可動啦，唔算太多嘅可動嘅。咁佢背包咧亦都係繼承咗無限正義儀式嘅背包啦。咁同 HG 無限正義儀式咧係冇分別嘅。咁純粹光速軍刀呢度咧就變咗粉紅少少嘅熒光狀態啦，咁係冇分別。咁基本上咧魔械可動咧就係咁多噶啦，咁就非常之簡潔有力，亦都非常之高可動嘅。咁我而家就示範一下點樣將呢個魔械解開，咁點樣塞一隻無限劍入去啦。咁首先咧，你可以打開個頭蓋先啦，打開頭蓋之後咧，再將呢個頭殼掹出嚟。咁咧佢又有一個替換嘅蟹蓋嘅，可以俾你裝上去。咁啊後邊呢兩個卡位固定嘅啫，咁樣就 OK 噶啦，咁就可以露出入邊嘅無限正義嘅。好，咁而家就先拆。咁其實咧Bandai 嘅 HG 套組咧，佢就唔貨你完全解開嘅，你只能夠解開上半身同埋呢個小腿位嘅啫。咁其餘咧你都見，即係你唔會見到呢度係有無限正義腳嘅。咁我而家就俾大家睇下啦。咁你拆開呢個咧都有啲麻煩嘅，你首先要好完整咁成個蟹蓋咧將佢拆出嚟啦。咁樣咧，你就會露出中間嘅無限正義啦，咁樣嘅。咁基本上咧，無限正義個頭咧係同原版係差唔多嘅，咁爭在分件數量係有唔同嘅。咁就唯獨呢件心口呢個咧就係專門對應魔械用嘅件啦。咁亦都可以見到咧，佢手呢度咧係鏤空設計嘅。咁你話係咪可以套一個自己無限正義落去咧？咁我個人試過咧，你係需要作出少少微調嘅，你就唔可以完整咁塞落去嘅。咁呢個無限正義咧，佢呢度本身自己條腰咧係比自己無限正義咧嚟得更加厲害嘅。咁你可以見到3重機關嘅，咁啊可以扭得幅度非常之大啦。好啦，咁基本上咧，你上半身無限正義就咁樣啦。咁下半身啦，咁下半身咧，其實你只可以
將呢度小腿嘅甲咧打開，露出個小腿嘅啫，咁就再冇其他嘅件可以爆出嚟嘅。咁亦都腳掌都係可以見到無限正嘅腳啦。咁但係咧都係純粹套個件上去嘅啫。咁你就唔會見到有一個完整嘅腳連接，其實可以見到就算形狀咧都係有些微唔同嘅。咁基本上咧就係咁樣噶啦。咁入邊嘅無限正就咁樣收埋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有興趣先咧，就可以買翻去玩下啦。